要俾稅，即係個 registration 啊，個車牌。係咪個車牌就係稅啊？車牌就係稅啦。咁一年養要幾多錢啊？一年養淨係稅都8000蚊。黐線嘅。我影咗佢啊！又唔睇嘅又有，睇嗰度車有死車喎。死車哦！喺度喐，傻傻地嘅真係。我哋翻嚟咯。幾多分鐘啊？我陣間話俾你聽。我哋翻嚟咯。月票有效，請慢駛。呢度又要前少少，咪揩到嗰埲牆。係啊。我揩過一次。係。真係唔抵嘅真係。你個鏡啊？車身嚟㗎。咁你整翻佢啊？細小，慢慢嚟，慢慢嚟嗰個。係啊，要踩少油喎，唔係夠力上。唔係啊吧？係啊，呢個點似？我哋揸咗8公里。頭先167，而家175啊！呢個車位係1樓，好嘅咧就係水浸應該唔會浸到上嚟，唔好嘅咧就係兜。咁車位咧都要買嘅，都幾廿萬，所以香港要有車都係幾大花費嘅東西。呢度有幾多個車位啊？係而家 reverse parking。慢慢夫婦，慢慢，得啦。